各位老細精神，又到開飯嘅時候啦！酸菜炒咩好食？大家都可以出嚟探討下。除咗牛肉之外呢，仲有好多食材都可以搭配嘅。今日我攞呢個呢就係牛江元啦。首先呢，將入邊啲牛油切咗出來先，然後再打花刀，咁樣炒出嚟呢，唔單止入味，而且口感爽脆。當然，選用食材嗰時呢，首先係新鮮貨，包括其他牛雜都係一樣。如果係冰淇淋嘅話呢，就做唔出呢個效果嘅。呢個呢，我哋又叫做牛肚靚。先將佢邊上嗰兩塊薄個切咗出來先，然後再從中間嗰啲打花刀，切得越薄就越好。但係炒嗰時呢，一定要控制好時間，因為佢個成熟度呢係好快嘅。一旦過咗火點辦呢？唯有就攞壓力煲嚟壓冧佢，咁樣先食得。所以作為生炒呢，呢個就講功夫啦。輔料嘅話呢，加翻3兩個酸菜棍，將佢切碎。準備炒嘅時候呢，再將啲牛江元適當咁醃一醃佢，鹽味糖、生抽、胡椒粉、花生油放好咗，再將佢撈翻均勻佢。料頭嘅話，再加翻啲青紅椒，酸菜係有啦，薑葱蒜咁就可以啦。跟住落嚟開始表演，先將啲酸菜呢放到鑊嗰度，慢火咁炒佢，將酸菜啲香味呢逼出來。但係有啲朋友呢就中意焯水，咁樣嗰啲味道呢就流失咗啦。鹹酸菜炒好啦，再將鑊燒熱佢，加翻啲花生油落去，將啲料頭放落去爆香佢。呢個時候呢，再加埋醃好啲牛江元放落鑊嗰度一齊炒，大概係10秒鐘左右。當你見到佢捲起身變白嗰時呢，佢個成熟度呢已經係達到70%啦。嗰個時候呢，就要加埋啲酸菜落去一齊炒啦。調味個時候手腳一定要快，鹽味糖、生抽、老抽一齊落，將佢炒均勻，然後再溝翻少少個薄芡。起鑊之前呢，再滴翻幾滴個辣椒油落去，咁就搞掂啦。無論你係炒牛雜又好，牛肚又好，一旦熟過頭呢，啲口感比牛筋都仲要硬。所以炒牛江元鹹酸菜呢碟嘢一定要快手，好唔好食試過先知道。冇杯燒酒喺旁邊好似係差咗啲味道。鹹酸菜唔單止配牛肉好食，牛江元一樣係咁正。